歡迎大家嚟臨由樂智協會主辦嘅樂智康樂比大賽5同2樂。咁啊，今次第一次嚟呢度參加呢個康樂棋大賽啦。咁其實我覺得，如果有更加多呢啲咁嘅活動嘅話咧，對於智障人士嚟講咧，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安排嚟嘅。佢哋可以對住唔同嘅朋友仔啦、中心嘅導師啦、佢哋屋企人啦，甚至我哋義工咧，會有更加好嘅一個社會融合嘅體驗啦。咁令到佢哋可能會更加可以 open mind 嘅。我覺得呢個活動係對於佢哋復康人士啊個幾好嘅機會，俾佢哋交流嘅。今日都嚟咗好多唔同嘅機構啦，去玩呢個康樂棋。咁啊，雖然就大家就有勝有負啦，咁但係咧大家都好開心嘅，好享受呢個比賽。我都覺得係勝負都唔係好重要，但係志在係大家去交流啊，去開心去玩。好高興咧，第一次嚟到參加樂智會嘅康樂棋大賽。第一次覺得好開心同埋好感恩啦。另外咧，多謝樂智會嘅支持同埋贊助同鼓勵啊！希望我哋明年努力加油啦！咁我都係第一次陪義工參加呢一個康樂棋嘅活動啦。咁我就覺得其實都好緊張一個氛圍，然後心跳跳得勁快啦。嗰天有 Bobo 喺度，之後我就放鬆咗心態，一齊參加呢一個康樂棋比賽。咁我今日咧同阿青女一齊參與呢個團體賽啦。咁我哋好榮幸可以攞到一個冠軍啦。咁好難得啦！我哋每年唔係好多地方有啲團體賽玩關於呢個康樂棋啦，咁難得樂智搞到，我哋非常之開心啦！今年參與得都非常之精彩嘅，好開心咯！第一次攞咯，下年再唔該你啊！會想係咁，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可以參與啦！多謝晒大家，好開心今次喺樂智康樂棋大賽2026年得到亞軍啦，係啊，好開心可以喺度推廣到康樂棋啦，係啊，同埋交流嘅活動。咁啊，想嚟緊多啲類似嘅服務或者係啲活動嘅。估唔到攞亞軍都可以咁緊張，可以攞到嘅。我以為攞唔到啦，最後點知就成功攞到亞軍啦。雖然攞唔到冠軍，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去嘗試嚇。係啦，希望下年又再可以過嚟玩啦。我攞到第3名，贏輸唔重要，下次努力啲，出嚟出嚟。咁啊，都好開心嘅，即係由小學停咗到依家咁上年紀都有機會玩，係好開心嘅參加呢個活動。希望出年再參加過。咁今日好開心啦，我哋可以舉辦到康樂棋大賽2026，咁亦都好開心見到好多參加者，佢哋咧係好努力，經過好長嘅時間嘅訓練練習，咁佢今日嚟到呢度咧好專注啦去進行比賽，咁但係最開心嘅咧就係見到佢哋為咗自己嘅目標，同埋咧好有動力咁樣咧去達到佢自己呢個目標。但我哋最希望就係佢哋咧喺比賽裏邊咧，佢哋有成長，佢哋學會失敗，亦都由失敗裏邊咧可以係更加嘅進步。亦都恭喜晒所有今日嘅得獎者啦！咁希望大家以後繼續支持我哋樂智協會，再藉呢個機會咧多謝社會福利署佢嘅資助，令到我哋呢個活動咧可以順利成功咁舉行，多謝晒。